中秋節就嚟到啦噃。嗱，今日要同大家講一個同中秋節有關嘅故事，就係嫦娥奔月啦。話說喺好耐好耐以前，天上面有10個太陽，就好似10個火球咁，曬到地下熱辣辣，啲禾又枯死晒，河水又乾埋，人就更加氣都唞唔過啦。嗱，好在呢個時候有一位叫做后羿嘅英雄。聽到呢一度，你係唔係以為我講錯故事呢？呢一個唔係后羿射日嘅古仔咩？冇錯，但係原來后羿係同嫦娥有關係㗎。嫦娥就係后羿嘅老婆。嗱，如果有小朋友未聽過后羿射日嘅古仔嘅話，可以睇翻我前面嘅視頻㗎。咁喺呢一度，我哋就唔詳細講啦。總之，后羿佢用箭就射低咗9個太陽，剩翻1個，救咗大家。西王母就非常之欣賞佢呢一個行為，於是就獎咗1粒仙丹俾佢。只要食咗呢粒仙丹，后羿就可以成仙噶啦。但係后羿非常之唔捨得佢老婆嫦娥，所以就冇食到，仲將仙丹交咗俾嫦娥保管添。自從后羿射日救咗大家，出咗名，好多人就嚟拜佢為師啦。但係並唔係個個徒弟都係好人嚟嘅，其中有一個徒弟，佢叫做馮夢，佢份人啊，陰陰濕濕，奸奸狡狡，仲好貪心添嘅。佢知道自己師傅有粒仙丹，就成日喺度諗計，要點樣先至可以攞到嗰粒仙丹，想食咗佢成仙啦。後來又俾佢查到，師傅后羿係將粒仙丹交咗俾嫦娥保管。於是有一日，佢趁住師傅出咗門，攞住刀就潛咗入師傅屋企，威脅嫦娥，嗌佢交出嗰粒仙丹嚟。嫦娥就知道，如果粒仙丹俾佢啲咁嘅衰人食咗，變咗做神仙嘅話，一定又害到好多人啦。所以佢就點都唔肯攞出嚟，搏晒命咁反抗。但係一個女人又點打得贏馮夢啲咁嘅大隻佬啊？所以情急之下，佢就將粒仙丹放咗入自己個口度，咕一聲吞咗落肚。一吞完粒藥，嫦娥就突然間覺得自己個身好輕好輕咁，好似一片羽毛咁，慢慢飄咗起身，仲飄咗出窗，向住月亮嘅方向就飛咗過去啦。后羿打完獵翻嚟，見到屋企立立亂，又搵唔到嫦娥，心裏面就好急啦。佢走出屋周圍咁望，最後一抬頭，竟然見到自己老婆飛咗去月亮嘅上邊噃。嫦娥企咗喺月亮上面嘅一棵桂樹旁邊，猛咁向佢揮手。后羿都好想上去啊，但係佢一路追，個月亮就一路褪後，點追都追唔到。到最後，佢只可以企喺度，眼濕濕咁望住個月亮。從嗰陣時之後，嫦娥就住咗喺月亮上面嘅廣寒宮裏邊，入邊有一隻好得意嘅玉兔陪住佢。後來仲嚟咗一個叫做吳剛嘅人，佢每一日都喺度不停咁斬嗰棵桂樹，永遠都斬唔完。點解咁神奇呢？呢一個就係另外一個故事啦，遲啲再同大家講。總之自此之後，每年嘅8月15個月亮都會變得特別圓。啲人話咁係因為嫦娥掛住自己屋企，掛住后羿，想同佢團圓。呢個時候，大家就會攞出又圓又大個嘅月餅，同埋各種各樣嘅水果，同埋屋企人一齊一路賞月，一路食，仲會點着好多好多嘅燈籠，等嫦娥即使喺月亮上邊都可以見到好多人陪住佢，話唔埋仲可以幫佢見到自己嘅老公添呢。可能就係因為咁，呢一個習慣一代一代咁流傳落嚟，漸漸就變成咗而家中秋節食月餅、點燈籠、睇花燈嘅風俗習慣啦。